好耐冇見，我係徐哲，唔係好方便露面。睇完條片，有嘢問你哋。大作家，老老實實啦，你係咪真係有1000個？我介紹陳小姐。上次嗰位陳小姐咧話好中意你間屋，佢話佢得3萬蚊budget。3萬？你同佢講冇免租期啊？如果 OK，你幫我同你簽約啦嚇。今個月唔交租得唔得啊？個單位租咗俾你咧，我都管理唔到嘅。如果我想同你 share 咧，咁你咪可以隨時送你一隻飯啦。你做咩無端端將個鏡頭喺度啊？你驚我虐待你個仔啊？1000萬，我唔會同你老婆講。1000萬夠我買空隊冧你10次啦，好唔好啊？兇徒相當兇狠喎，真係冧咗佢，未必唔得㗎。係咪你推陳善清落樓？係徐哲推呢個人落樓㗎。點解你要認罪？殺咗人心中有鬼？我哋夠唔夠啲錯佢？陳善清交少咗租，嗰張不反對通知書，仲有 CCTV 嘅錄影都 prove 佢哋有路。Forensic report 推斷陳善清係俾人推落嚟，但係有排都未 prove 到推佢落街嗰個係徐哲。攞1000萬現金出嚟喺有天眼度嘅，贏啦！我之前嘅故仔大家睇過啦嘛，接下來嘅故仔大家仲想唔想睇？想睇嘅話點個讚，再喺評論區話俾我知。